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唔知你知唔知道我每晚都係煮飯俾屋企人食嘅咧？冇乘機讚下自己啫，唔係因為咧，其實你每日要諗乜嘢餸菜俾屋企人食咧，係一件好傷腦筋嘅事嘅。所以咧，咁多位要煮飯嘅朋友們，尤其係俾屋企人食嗰啲咧嚇，致敬，係真係一件好難嘅工作嚟嘅，因為即係重複咧，佢哋又嘈亂巴閉啊，話又係食呢啲啊咁樣。咁啊，尋日咧我就煮咗一個餸咧，咁我太太阿太嫂咧就話：咦，呢個好食喎，不如你教人煮啦咁樣。我話呢個，佢話係啊，你教啦咁樣。哦，咁好啦，咁我今日就教呢一個啦。今日教乜嘢咧？教呢一個咧茄子田樂燒，有冇聽過呢一個咧？係一個非常之傳統嘅日本菜嚟嘅噃，我哋即刻開始做啊！咁其實田樂燒咧有好多個唔同嘅變奏喎，包括有呢一個豆腐啊，最傳統就係豆腐啦，咁有蘿蔔啦，咁啊即係仲有今日我哋要教嘅茄子啦，甚至乎咧蒟蒻都可以做嘅喎。咁其實田樂燒係乜嘢咧？只不過咧係將一啲調製咗嘅麵豉咧就鋪上呢啲蔬菜上面咧。然後就攞嚟食嘅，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教一個最傳統嘅方法嘅。OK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揾一個煲啦。咁我哋揾個煲做乜嘢咧？就係放啲材料落去嘅。當然就有麵豉啦。我哋今次咧就係用咗呢一個阿瓦西麵豉。咩叫阿瓦西麵豉咧？即係 mix 嘅麵豉。咁呢個 mix 嘅麵豉係乜嘢咧？就係有米做嘅麵豉同埋小麥做嘅麵豉嘅。OK。咁假如你中意呢一個白麵豉撈呢個紅麵豉又得，齋白麵豉又得，齋紅麵豉又得。不過齋紅麵豉可能鹹得滯，所以咧可能多數咧都會兩溝紅白咁樣去做嘅。OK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落啲日本高湯 dashi。然後落啲 sake 清酒啦，然後咧味淋日本菜梗係有砂糖啊，跟住咧我就攞去煮噶咯噃。好，開個火先，炒鬆佢啦。咁記住咧，你煮呢一個麵豉醬嗰陣時咧，就千祈唔好太大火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好容易燶嘅。咁咧，我哋煮到呢一個麵豉醬咧結身就得㗎啦。咁啊，記住，你一定要咧細火㗎。咁啊，假如你真係好似冇乜耐性嘅話咧，你可以大火先。咁見到佢一滾嗰陣時咧，你就真係即刻要較呢一個細火啦。OK。咁啊，就算細火嘅時候咧，你都要不停咁樣去攪佢喎。因為咧，佢真係好有機會咧，就係黐底嘅。好啦，咁啊煮到大概開始咧擰地咧，你見到佢已經開始都結身咯喎，啲水分都走到七七八八咯喎，咁咧就可以熄火啦。個醬汁咧就已經搞掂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要整嗰個茄子咯噃。咁好啦，呢一個茄子田樂燒咧，我今次咧就揀咗呢一個 aubergine 嘅，即係嗰啲肥矮瓜，因為咧佢個好做啲啊，佢個體積亦都可以搽多啲呢一個田樂醬上去嘛。OK， 嚟咯噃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咧就唔好切個丁啦，因為咧切咗個丁之後咧，唔知點解係會散㗎。我哋咧就要打直切啦，個丁嗰度咧可能硬少少嘅，咁啊小心手啦。OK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咧嗰啲矮瓜咧，你會發現咧佢唔係好穩陣嘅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就要喺呢一個面嗰度咧切少少，咁佢呢度咧就平咗啦，咁放嗰陣時咧就可以穩陣啲嘅 ，OK， 多少少先，夠啦，呢個 OK， 好到呢個呢度啦，好 perfect， 咁咧佢哋上碟嗰陣時咧就會好靚仔，好穩陣啦 ，OK。跟住我哋要做嘅嘢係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用把刀咧喺佢嘅側邊嗰度咧界開少少，即係好似咧將佢啲肉咧剔出嚟一樣。但係我哋唔好咁深喎，唔使一定反到出嚟嘅，只不過咧希望佢咧一陣食嗰陣時容易攞出嚟咁解嘅啫。OK， 唔好拮穿啲皮啊！跟住喺佢上面打橫界啦，然後好似打井咁樣，唔使太深嘅啫。呢個 scoring 咧，我哋都係想佢啲汁可以入到去啦，同埋咧你滗嗰陣時咧，或者食嗰陣時咧係容易啲嘅。OK， 好，另外一個都係咁做啦。好啦，預備好咗個矮瓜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攞嗰個矮瓜咧去炸下佢喎，冇錯啊，要炸下佢，跟住先再攞去焗㗎。Yum yum。
好啦，咁你預備咗有一兜油啦嚇，咁啊然後咧我哋就要試一試個油溫咯喎。最原始木筷子得唔得 ？OK 啦，我哋唔使太高溫嘅，有少少泡得噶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個矮瓜落去啦，輕輕放落去。咦？嗰個釘咧唔啱喎，於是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一定要切一切個釘啦，少少。如果唔係落唔到去嘅，咁呢邊都要切一切啦。好。而家應該得啦，落去，你可以揾個羹咧，將啲油咧咁樣可以放上去嘅，即係有少少似煎牛排嗰陣時嗰個 basting 啦。其實佢有少少啡色咧，你就可以攞佢上嚟噶啦。咁你預備定咧有一個兜咧，就係有一個架喺度嘅，咁然後放佢上去啦，放咗一個啦。好，跟住到第二個，好，差唔多啦，呢個可以攞佢上嚟咯喎。好，擺喺度。嗱，咁咧，我哋就將嗰個茄子咧泡一泡油啦。咁啊，泡完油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頭先煮嗰個田樂醬咧鋪喺個茄子上面，然後咧就可以攞去焗噶咯噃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將個焗爐預熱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要少少留意嘅就係我哋要個上火，即係咧嗰個火要喺上面落嚟嘅。假如你冇呢個 function 咧，都唔係好緊要，有咧就更加好啦。咁而家咧就將個焗爐咧校200度啦，攝氏200度 ，OK？咁我哋而家可以去搽田樂醬咯噃。好啦，個田樂醬咧都已經係凍咗落，你睇下凍咗之後咧就好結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咧鋪上呢一個泡咗油嘅矮瓜上面啦。好，完成咯噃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放入焗爐啦。其實咧，大概焗佢2至到3分鐘，甚至乎你想再香啲嘅話咧，5分鐘。不過你要睇實，焗到個醬面咧有少少乾乾地身咧，咁就 perfect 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入焗爐咯，時間夠啦，即刻睇下先。哇，香噴噴啊！哦 ，look at this。非常之靚啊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揼啲芝麻喺上面咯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攞個鑊鏟啦，小心翼翼地攞佢出嚟啦。好，呢個一個，會跟住第二個，小心啲，哇，正，搞掂。哇！呢個時候梗係試食啦，呢個我覺得係要用刀叉食㗎嚇。OK， 切一片先。哇，正啊！哦 ，look at this！ 哇，好，我驚我辣咗個嘴啊都係。細啲，細啲，細啲，唔好咁貪心，唔好咁貪心。好，食啦！經典味道，矮瓜超正，甜甜鹹鹹，好好食。非常之簡單嘅一個日式家常菜啊嚇！今晚咧你絕對可以整噶，聽日你都可以整，其實日日都可以食，我覺得好好味啊！真係，喂，好簡單啦呢一個係咪啊？嗱，太嫂推介呢個，佢話好中意食嘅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咯噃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like 都得噶噃。多謝你先，bye。